呢一隻咧，係咪個名有啲奇怪啊？知唔知點解佢有呢個名啊？嗱，白胸好明顯啦，個胸前邊呢度係白色咧。咁虎惡咧，唔通佢好痛苦嘅，又好惡死嘅？點解啊？因為咩話？唔啊！原來虎惡咧係形容緊佢嘅叫聲。佢點樣叫㗎？哇！